6個月嘅單人房 with 廁所最雙彩虹，雙彩虹。拜拜。耶！有終於日頭出嚟啦。係攬攬。哇，好頭亂。Hello 大家，今日係我退房嘅日子啦，因為我係住 staff house。6個月嘅單人房 with 廁所最堅。跟住陣間就出發去倫敦啦，倫敦之後再翻嚟2日瑞士，然之後就正式翻香港，正式結束我嘅留學生活。早晨各位，其實已經唔係早成呢1點，因為我自己出去，因為我 friend 要考試。今日自己出去係揾另一個 friend，嗰個 friend 就係有條片講過，就係逃離單身嘅代表。係呢個萬年單身嘅代表。喂，我見到呢個脫離單身嘅代表。你記唔記得我哋嚟嘅時候，我哋都有講過，我哋香港冇見過彩虹嘅人嚟。我嚟到呢度見咗勁多個彩虹，雙彩虹，雙彩虹。我住呢個站其實都幾方便，有好多嘢都直去市中心。歡迎嚟到 Chef Kim 廚房，佢今日好唔開心。我好唔開心，今日好攰。5重，唔知又有芋圓，又有紅豆，又有芋泥，又有。喂，食咗先，應該冇㗎啦。Hello 大家，今日又係我自己一個開 opening， 因為我個 friend 又係仲未得閒啦，所以今日係我正式自己一個 solo trip， 因為我另外一個 friend 都做緊實習。連續2日急好天是真的嗎？咁今日都係又係冇規劃嘅行程，因為聽日落雨，所以我就 book 咗呢個大英博物館。佢而家有呢啲光，好靚，好推薦大家秋天嚟，真係好舒服。到咗呢個站，然之後係呢個 Greenwich Park， 好似好靚咁樣個日落。Amazing！ I've learned that there's an art to changing. The water and the clay. GMT 喺度。雖然翻到香港有得飲20幾蚊就有一杯檸檬茶，我呢度買成差唔多成60蚊買一杯，唔好飲啊！但係望佢茶味好夠濃。好早餐，不過今日落雨，所以入去睇北，係好好嘅選擇。Masterpieces take a lifetime, and patience is a peerless craft. It's wonderful, it's beautiful. You know who you were a year ago. Oh, paint your portrait as you grow. Every stroke. 呢個飲果茶嘅，我攞唔到嘅一定。我心諗好快有道理嘅。
佢咧就成個身都好肥，我就成個身都好瘦，但係佢塊面唔肥，我塊面得咗。拜拜。大家又係我一個人開頭，但係明明我個 friend 琴日已經考完試，係咪？大家話係咪好唔公平？我哋又係同一時間瞓覺，琴日3、4點瞓啦，跟住今日12點起身。佢説好嘅今日會同我周圍玩，但係陣間睇下佢會唔會 WhatsApp 我咯。呢個係 Hoji Cha Latte， 超好飲。係佢呢個過雲雨嚟嘅，而家落緊雨，我冇帶遮。想買相機，買。係啊，呢條友終於喺夜晚嘅時候終於出嚟啦，死出嚟啦！明明考完試呢條友，我錄緊片。金泰亨同款相 ，get 學影相要咁啊，嘅醫生。雙拼飯，乾炒牛河凍檸茶。跟住佢發現佢嘅銀包買完之後，3蚊幾多錢喎？8磅。都喺度問我幾時開始拍翻 YouTube。喂，大佬凍到咁樣，隻手都攞唔起部機啦。但飲緊珍珠奶茶凍嘅喎。係啊，仲有10幾條片未拍未剪啊。呢條片應該下年我翻開去瑞士畢業禮嘅時候會出㗎啦，各位。結果畢業禮後半年先出。到時我一個人開 opening 嘅一日，今日係尾2個一日，今日應該係我哋最後一個全年。呢度有種 Outlet feel， 夜晚真係幾靚得，推介俾大家。嚟分享一下我喺倫敦買啲乜嘢，我就買一樣嘢啫，就係一張 postcard。我真係揾咗好耐，因為我去任何一個地方一定要買 postcard。由我第一次歐洲旅行去呢個巴黎，我已經開始買 postcard。我唔肯定米蘭有冇，因為米蘭去咗2次，所以我唔肯定有冇買到。咁但係我就喺倫敦一路係咁揾有冇啲畫風嘅，所以買呢個。咁我覺得呢個都還可以啦，因為係5毫紙一張，真係5蚊一張。哇！唔可以講粗口嘅。Chef Kim 紅燒肉、西蘭花、cauliflower 同埋酒。呢條友終於日頭出嚟啦！我未嚟過，唔知咁多人。係咯，住咗英國4年嘅人類，冇嚟過。我哋發現咗一樣嘢，搞錯。掃過嚟啊！哎，你再嚟多次。Last meal with her. So lovely, day so lovely. 想當年係同班啦，然之後我哋 form 6升 con 嘅時候，我哋一齊跳呢個 Feel Special。Appreciate 呢6晚香港見啦，八婆。攬攬，唔好喊 ，Don't cry。冇諗過咁早入到嚟，佢個機仲要係 open 5點55分，而家距離5點55分仲有1個鐘頭，所以而家因為啱啱就食咗個壽司，有啲肚餓，食埋晚餐。係啊，5點就食晚餐。Nasi goreng，哇！佢個好濕，
other than that okay. The time washed away with the sand. And at times there was no sign of relief. And I never understand why you rescue me. 언니 데려줬어. 제가 이런 사람이에요. 오늘 며칠이지? 세로데이. 아 참. 와, 인생 처음으로 받았어요. 너무 감사합니다. 맛있게 드세요. This when life isn't fair. Yeah. Oh, I was a sad, sad story until you let down your hair. So even if you lose your way, even if we lose our way, 'cause even though I lost my way, yeah, you were always there.